今日我哋又嚟到旺角，食個日式放題，就喺地鐵站隔離湖社新巷1樓。日式放題最多人投訴嘅就係啲嘢唔齊，好耐都冇嘢食。依家會唔會又衰依樣？睇到尾就知啦。呢度有 A 餐同 B 餐揀，我哋梗係試 B 餐啦。未入得座，先去睇睇個自助區先。一嚟就有蒸點心，有4款。炸物都有4款。小食就有10幾款，個冷氣幾勁。凍海鮮又係4款，仲有火腿特色小食，有幾款熟食。飲品款式都唔少，仲有啤酒。甜品有10幾款，呢個位仲有西瓜。細個嘅朱古力噴泉，仲有爆谷糖水。名牌雪糕、甜筒、雪條。自助區就睇晒啦，睇睇 QR code 有咩嘢食，睇睇 A 餐有咩食，一開就見到有榴蓮。B 餐就多咗呢啲嘢食，超過90款嘢食，我哋食到幾多款呢？自助區個聖子睇落 OK，就拎返嚟試下，不過太熟太韌啦，味又唔濃，仲有啲沙。嗱，料蝦都唔係好新鮮，個味道又好淡，都係柯打嘢食算。第一轉梗係叫刺身啦，睇下嚟唔嚟得足，同埋幾耐先嚟呢？10分鐘左右就到咗，刺身唔啱數喎，多咗一塊三文魚。先試下個魚子醬先，任點任食，睇落去淺色啲喎，網上睇嗰啲係深色喎，食落去偏鹹，高級嘢我哋唔識食。帶子軟腍腍，幾鮮甜。三文魚都幾新鮮，係魚味又淡咗啲。油甘魚都好新鮮，魚油味都幾重。鹽魚腩都幾肥，幾新鮮冇腥味，睇落似中湯，幾新鮮，但係魚油味就唔係好濃。隻蝦幾大隻，蝦肉都幾鮮甜爽口。第二轉主要係珍妮想叫嘅嘢食，啲嘢食5分鐘左右開始到，冇多冇少又齊數。鰻魚壽司好似燶咗啲，味道就 OK 嘅。左口魚普普通通，個醬又幾淡。呢個士多啤梨就幾濃味，但係鵝肝就冇乜味。個蝦卷芝士都 OK，吉列蝦都唔錯。海膽手卷又細細件，海膽幾新鮮唔腥，幾鍾意佢一片面。南瓜天婦羅都幾油，個皮都幾薄，南瓜都算甜，唔會炸到太乾，都可以再叫。比目魚唔係經燒，冇醃過，味道就淡。魚肉就好削，麻麻地。第三轉叫啲刺身同埋 B 餐嘅其他嘢，
大概15分鐘全部到齊。暫時款式同數量都啱，赤貝都幾新鮮，起碼冇嗰啲腥臭味。白爪魚就太硬啦，麻麻地。北寄貝同埋希梨魚都係正正常常，冇乜特別。再叫咗劍魚腩，同之前質素都係一樣。拖羅質素都係一樣，雖然唔係話好正，但起碼冇筋。池魚刺身都唔算太薄，魚身好有光澤，最緊要冇腥味。魚肉係有啲煙韌，點醋食就幾好食嘅。和牛刺身係隻燒過嘅，唔係生勾勾嘅。雙降和牛就薄薄地細細件，個肉就好腍，喉脂味都幾重幾香，點啲醋食就冇咁漏咯。三文魚子唔係好鹹，都幾鮮味。下邊啲魚生應該係切出嚟啲碎，唔好浪費。海膽都幾多，吞拿魚蓉都唔少，有半杯。海膽一片片睇落真係幾正，味道就好鮮甜，好新鮮，冇腥臭味，叫多幾杯都得。我鍾意食安康魚魚乾多過河乾，唔會好油膩，同醋都幾夾。呢個吞拿魚蓉加咗塊三文魚喺上面，吞拿魚蓉就少咗，麻麻地。榴蓮睇落淺色啲，都算甜，但有啲甘苦味。另外個核都幾大，麻麻地。我哋對正啲日本酒，心思思又攞咗啲返嚟試。好多年冇飲梅酒，呢個睇落都 OK 喎，飲落唔係好甜。以前我哋浸嗰啲好飲啲喎。第四轉叫晒12款壽司試下先，10分鐘左右就到晒，冇留單。嗰隻三文魚幾香，焦糖甜甜地，芝士都幾香，蟹棒就普通。鰻魚面頭嗰啲原來係紫菜，鰻魚就冇骨 OK 嘅，帆立貝冇乜特別，普普通通。左口魚之前講咗咯。個蠔普普通通都 OK 啦，個吞拿魚幾好，起碼冇筋。鯛魚就普普通通，麻麻地。池魚都幾新鮮，同刺身一樣。油甘魚又係同刺身一樣。三文魚腩都幾肥，其實幾款魚壽司都 OK。墨魚幾爽口，但黑松露就唔係咁鍾意。依家食咗1個鐘。第5轉主要叫 B 餐嘅嘢，和牛叫咗4片嚟5片，多咗喎。再叫呢2杯，份量都冇少到。三文魚子都幾大粒嘅，底下有好多款嘅刺身。海膽個賣相幾靚。海膽下面係牛油果醬，之後就係吞拿魚蓉，最底就係蟹肉。3款嘅拖羅壽司，3款拖羅壽司都幾好食，拖羅冇筋，魚油都幾香。呢隻魚子醬就深色啲，冇咁鹹。隻燒過嘅拖羅個人覺得冇咁好食，燒過嘅拖羅好似淡味啲嘅。哇，個天婦羅咩事？睇落炸到過晒火，之前都好地地嘅。番薯就普普通通，個茄子炸到好乾，炸蝦好似好大隻喎。原來係個炸漿好厚，隻蝦幼到呢。個天婦羅都係麻麻地。第6轉叫多啲未叫過嘅嘢先，仲有叫多啲 B 餐嘅嘢，都係大概15分鐘到齊。有啲叫過幾轉，再叫都冇 cut 單。
鹽蝦都幾新鮮幾甜，冇霉唔錯。下一棒就冇乜特別，叫唔叫都得啦。角螺都幾鮮甜，係有啲韌咯。象拔蚌幾 OK 喎，幾新鮮爽口唔錯。泰式虎蝦都幾爽口，應該配返泰式辣汁會好食啲。松葉蟹腳就太乾，冇乜蟹味。再叫嘅海膽手卷份量就好明顯少咗。今次嘅魚乾就大件啲，一件過。海蜇本身冇味，又冇柚子草味，又韌，唔得。和牛叫4件嚟捉4件。燒鰻魚麻麻地，雖然都幾厚身，但冇乜魚味，鰻魚仲有少少霉。最後一轉叫埋其他嘢食試下。榴蓮都係大大嚿，不過有件係苦苦地。焗生蠔就唔係好大隻，聞落都幾香，蒜蓉都幾多，食落去就好辣啦。隻蠔都算 OK， 幾新鮮。燒菠蘿都幾多汁，都算幾甜 ，OK 啦。乳鴿就唔係好大件，肉就唔算多，味道都 OK 嘅，係有啲乾。羊鞍都幾大件，都有啲肥。羊酥味就唔算濃，燒得都幾熟，都係用沙律醬焗嘅扇貝。扇貝肉都唔細粒，個人覺得就熟咗啲，有啲韌。食呢個開篇蝦真係後悔，甜甜辣辣都幾惹味，蝦肉又爽口唔霉，已經食到咁飽，食唔落。早知之前叫多幾隻。鱔片味就唔算濃，鱔肉都幾爽唔霉，都 OK。鮑汁普普通通唔算濃，冬菇花膠各一件。依片就係花膠啦，都叫腍都 OK 啦。鵝肝味唔算濃，都唔算太厚。本來用蘋果可以食落去冇咁油膩，但鵝肝啲油勁多，見蘋果都俾佢浸晒。呢種係佛跳牆，睇落都幾高級，有花菇、鮑魚、瘦肉、海參同埋元貝，個湯都幾濃郁，幾好飲。我哋坐得近，真係可以自己出去攞甜品。件西瓜都幾甜，食埋件西瓜就夠鐘。今次埋單係832蚊，平均每人就要416蚊。今次我哋 A 餐嗰邊食咗48款。B 餐嗰邊食咗14款 ，total 食咗62款，整體上加咗140蚊就食多16款。其實就算食238蚊都幾多嘢食，一樣有海膽同埋榴蓮。今次就冇漏單嘅情況，平均15分鐘就上晒。唔錯嘅嘢食有和牛、康康魚乾同埋海膽杯。另外鐵板蝦同部分刺身都唔錯，壽司都唔錯嘅，天婦羅就唔好啦。另外2點半會截單，嘢飲同埋自助區都會收嘅。以上係今次個人口味嘅感覺，質素唔一定次次一樣，希望俾個少少嘅參考大家。今次條片到呢度，下次再同大家分享其他嘢食，拜拜。